我跟住之後，我想講下 cosine、cosine、tangent 咧係點樣揾出嚟，呢個 concept 係啲咩咯？咁一般嚟講咧，其實好即係我唔知你老師教書嘅時候，佢會唔會用好多好專有嘅名詞去解釋俾你聽咧？咁我以後咧就係講一個易記啲嘅方法俾你，唔需要背都可以一嘢就揾到啲 cosine、cosine 啦。咁咧，首先個 hypothesis 就係 sin、cosine 一定要係一個直角三角形嗰度嘅，OK？咁好啦，呢度係90度啦。咁假如而家隻角咧，我哋叫佢做 theta 啦。咁我哋點樣去揾 sin cosine 咧？就係90度啊嘛。咁所以呢一條咧，呢條長啲咧，即係假設如果佢係一個圓形咧，佢就會係一個 diameter 啦，即係最長嘅呢一條線啦。咁我要呢度最長嘅線咧，佢咧就係關呢一個 sin 同埋 cosine 事嘅。OK，咁我哋而家係揾緊 sin、cosine、tangent、theta 啊嘛，係咪？咁所以我哋會知道啦，永遠最長嘅呢條線，即係 AB 呢一條線咧，佢應該係關誒 sin 同埋 cosine 事嘅。咁調翻轉啦，tangent 唔關 ABC，所以佢會關 AC 同埋 BC 線。咁但係個問題係，當我哋去到 sin cosine 揾 sin cosine 嘅時候，永遠都係會好混淆啦。究竟好啦，我究竟係用邊條線打邊條線咧？咁呢個時候咧，其實我教呢一個最簡單嘅方法咧，就係從 cosine 開始諗起。cosine 咧就係你喺個 angle 呢一度啦，angle 呢一度，然後整一個 C 字俾佢，因為佢係 cosine 嘛，咁你就整一個 C 字俾佢，整咗呢個 A 先，咁就整一個 C 字俾佢啦。咁你會見到一個 C 字，其實佢而家揩緊邊條線啊？邊兩條線啊？就揩緊 AB，即係呢度揩住 AB 呢條線，同埋 AC 呢條線。所以 cosine 佢牽涉嘅嗰兩條線就會係 AB 同埋 AC。OK，咁我哋啱啱講過啦，因為直角嘅嗰條最長嘅線 diameter 咧，我哋永遠都會係牽涉 sin 同埋 cosine 嘅。咁而我哋啱啱講 cosine 呢一個節，即係我呢個容易啲嘅記嘅方法就係 AB 同 AC 啦。咁所以我哋會知道 AB 同 AC 係關 cosine 事啦。咁其實你而家剩翻一條未用嘅線嘅啫嘛，就係 BC 啦。因為呢條用咗，呢條用咗，然後 sin 咧就會係最長呢條，同埋一條冇掂到嗰個角嘅線，咁就會係關個 sin 事啦。咁但係個問題就嚟咯喎，究竟而家我哋點樣知道邊一條線係擺分子分母咧？好簡單，永遠最長嗰條線咧就係擺分母，咁所以 AB 係一定係最長噶嘛，係咪？AB 我哋咧擺分母，咁剩翻嗰條線就會擺分子。咁同樣地啦，tangent 而家 AB 同埋 BC，咁我哋點知邊條長啲？我哋係唔知啊。咁所以咧，for tangent 咧就係掂到嗰隻角嗰條線就擺底下，所以掂到嗰隻角嗰條線咧就會係 AC 啦，掂唔到嗰隻就會係 BC。咁 sin cosine 就係咁分嘅啫，好簡單。咁同樣地啦，俾第二個 case 你，第二個 case 一樣係 ABC 一個今次 theta 喺上面，咁我哋一嚟就知道噶啦，sin theta 咧就會係揾咗 cosine theta 先啦，因為 cosine theta 個 C 咧係掂到 AB 同埋 BC，而 AB 咧係嗰條長啲嘅線啦，即係直角對面嗰條係 diameter 啊嘛，係咪？咁所以 AB 係底下啦，然後掂到另外嗰條 BC 咧就會係上高嘅。咁 sin theta 啦就會係同樣地啦，最長嗰條線 AB 係底，掂唔到嗰條 AC 係頂。咁 tangent 咧就會係唔關最長嗰條線嘅咯，唔關最長嗰條線，淨係用 AC 同 BC。咁而今次邊條線掂到個 theta 啊？係 BC 啊嘛，BC，所以就會係 BC 擺底，AC 擺頂啦，就係咁。